OK，Hello 各位觀眾，咁我哋玩嘅係，佢好似唔係一個塔名嚟嘅，佢好似淨係講叫做2蚊就可以獲得管理員塔，2 Robux 2蚊。咁我哋今日就嚟挑呢個，我將佢叫做電腦塔，因為佢呢個 keyboard 領佢，因為加入群組就得啦，傳送。啊唔係，講錯，唔係傳送佢。其實今次我哋唔挑戰前面呢個，我哋直接用傳送，因為我發現咁樣最嘥時間。easy eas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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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peasy lemon squeezy。有幾高啊？做塔唔好高啫。咦，我發現有呢個 ，OK， 又係要 Robux。Oh no oh no oh no！ 哇，bro。好 easy， 就咁唔好有人整蠱。雖然有人整，就只係每一個部分嘅最和平。不過睇咗下，瘋狂咁跳舞聲。哇！我之所以而家比較少講嗰啲亞運詞啊，因為好少人嚟咗。亦換句話說，好少人會整蠱人喺度，所以呢度相對和平。好似頭先有捷徑咁咩？好似都有捷徑，你睇。哇！交通嚟嘅，不錯。唔會消失㗎嘛？唔會。呢座塔真係哇！幾大咁啦，實在太 easy peasy lemon squeezy。希望唔好打我臉啦，下我等陣直接跌落去就。如果我等陣直接跌落去，咪直接打我臉咯，其實。冇消息㗎嘛？搞咩啊？棘住我！哥哥，雙重節。多謝遊戲打我臉。嗰下真係 哇 speed run 啦咁要，目標冇可能全破嘅今次。咦哇！依種情況我直接上去。啊！真係去到咩好快？
我哋可以等15分鐘之後，不過冇咁多時間，我哋食飯。OK， 我哋可以攞嗰個飛箭喎。OK， 冇問題啊都，哇，有問題 ？O 不 OK？ 你唔好交換喎，一旦交換，影片就會結束，因為冇時間。有可能呢個我好似可以直接，好似唔得，撞落去咁樣。總之我而家冇咁多時間研究 speed run 片嚟㗎呢條係好似，但呢個勾喺邊度㗎？因為跌咗落去啊，都會冇。不過我而家落去望下，呢個唔係就交換。嗰度過去條揾到。左右咯，右。好，我仲想講佢其實係咪全部都啱？呢個咁，咁我咧連啱唔多，左。右，頭先有錯喺度，我同唔信啊！不如我查啦。左右，左，我明啦，即係佢全部 A 嗰啲係錯，難怪咁簡單。OK， 直接全速又上過去。我拍咗片差唔多7分零8分鐘，佢仲有差唔多7分鐘嘅，我直接片。freak， 幫你傳送錯位。what the Wow, wait, bro. This is hard, bro. OK， 咁算啦，我哋今集咧就大概到最高嗰個位就係頭先有一個位，或者我哋可以突破啊！而家我啱啱好去嚟到呢個，嗰度，快啲！哦，我哋今集就冇辦法成功突破，咁我哋睇下我哋下次可唔可以成功突破啦？咁咧如果成功突破咧，咁我哋就再發片。呢個全部 A 嘅就，嗱，我哋今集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